響南下市場附近有間一梯一戶，即係專梯專戶，而且係265方嘅大平層。你哋有冇興趣呢？嗱，老闆們，如果你哋中意呢一類型嘅，一定要睇晒呢條視頻佢啦。而家我所處嘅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專屬嘅電梯間。呢個電梯係直接到戶嘅。嗱，呢個位置上咗嚟之後，仲有個玄關位，你攞去擺鞋櫃又得。嗱，咁轉翻入去呢，就係我哋大廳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間屋嘅佈局究竟係點樣嘅。呢個入戶門入嚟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睇到有個細嘅玄關位啦。呢度差唔多接近8個方左右，跟住側邊呢就係廚房啦。點解廚房擺喺呢邊呢？因為佢除咗我哋主電梯之外，呢個位置嗱廚房，咁你如果請個工人嘅話，或者叫外賣嘅話，就喺呢邊出翻嚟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嗱有個工人房啦、雜物間啦，跟住呢邊出翻嚟呢，仲有個電梯嘅喎。呢個電梯呢，基本上係專用俾外賣啊，或者送其他快遞嘅，就喺呢邊噶啦。咁呢間屋呢，會有2個電梯嘅，其實叫做2梯一戶，有個俾外賣專用嘅電梯。咁呢個啦，全部啲鋼琴漆啦，同埋櫥櫃係做好晒噶啦，好闊落嘅，洗切煮係好舒服嘅。咁再翻入嚟呢，經翻廚房呢邊入嚟，咁啊睇到個大廳啦。嗱，個大廳佈局呢，一個大嘅，又唔知叫個橫廳定正方形啊，60個平方。好舒服啊！成個大廳，沙發全部係最大嘅、最大型嘅沙發，係咪好正呢？呢度呢個位，咁你再望翻出去出邊個景觀啦，咁可以睇好遠處嘅，呢度望到五桂山。呢個景觀正唔正？樓下就係南下市場啦，你買餸，業主話真係魚都唔使淋，行地庫過去就 OK 噶啦。咁成個廳嘅佈局，咁分兩邊，呢邊有房，呢邊亦都有房。嗱，呢邊嘅房間咧都係套房嚟嘅，咁265方呢個面積咧，大廳旁邊咧呢度又有間房嘅，咁呢間房咧基本上佢裝修咗冇乜點住過嘅呢間房，嗱所有嘢偶爾間翻下嚟啦，咁套房嚟嘅呢間屋，咁呢間房係套房啦，第一個套房啦，咁跟住嗰邊咧又有一個主人房同埋一個客房，呢啲位置係啦，嗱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，即係佢哋啲孫仔孫女啊翻嚟玩，咁房間其實都好大間嘅。咁跟住呢度就係主人房啦，咁呢邊咧亦都有間客房，冇乜點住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好整齊嘅所有嘢，咁你有晒做好晒櫃啦，所有嘢你都係好方便嘅。OK，咁我哋去睇埋個主人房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做通咗嘅，呢邊就瞓覺用，跟住仲有個陽台，又可以喺度洗衫喎。好方便，咁後邊咧就係衣帽間同埋個洗手間啦。好啦，咁咧整體嚟講咧，呢間屋就響南下市場隔離啦。我哋星匯駿庭啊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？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嗱，我哋再出嚟睇下嗰個廳嘅景觀。呢個位置，哇，真係 fit！呢個大廳咧，我哋睇其實就真係好舒服嘅，望住南向出邊，望住成個五桂山。專梯專戶係啦，嗱南下市場啦，咁跟住然後咧，周邊其實好方便嘅，買餸又好，返學又好，楊仙日小書包都喺隔離。咁嗱，如果老闆們你哋兒孫滿堂嘅，其實呢間屋係好啱你嘅，咁建議你有興趣嘅話喺評論區同我溝通下，好嗎？講講你嘅意見，咁我哋隨時約，拜拜。